叔叔日常今日介紹一間廣州好 hit 嘅酒樓，見到咁多人等位，同埋佢有限時，你都知道有幾癲。佢呢間分店好大間，一坐低服務員就同你泡壺靚茶。點心嘅種類梗係好多啦，10大必點，我哋梗係點咗好多啦。當然有好多經典嘅點心都一定要叫，價錢真係太抵啦。整翻個叉燒包先，你睇下，哇！巨型油炸鬼，基本上我見到每一台都有叫。醬卜卜春卷，裏邊係熱辣辣超足料，跟住心愛嘅腐皮卷，哇！山竹牛肉有4粒㗎。嚟到廣州冇理由唔食艇仔粥，好正喎。蝦餃燒賣冇理由唔點啊！蝦餃勁大粒，裏邊有成3隻蝦喎。呢個排骨都好正，呢個係紅米腸鹹水角。呢度嘅點心樣樣都好大份。XO 醬炒蘿蔔糕，點心當然係即叫即做啦。5個人每人飲咗80蚊咋。